你想同邊個間房？我唔想再住咗我份嗰啲。其實我又冇嘅，我自己一間都得嘅。我想住3樓右邊。你哋咧？我都冇所謂，想住瞓媽媽床。 OK，我就唔使自己一個瞓。OK。我自己一個喂，咁而家你偷啦？你而家個問題就冇人想同 Jonathan 一齊瞓。然後咧，佢就好渴望同女仔瞓，唔知點解。救命！我哋而家呢度咧就有2層啦，上面有1層咧就係有4張床嘅，2間房，每間房就有2張床，跟住再上一層咧就係有2間房，但係每間房得1張床，跟住喺度抽籤睇下邊個瞓邊間房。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呢個抽籤係講瞓嘅，不影響最後決定。嗰間唔得，嗰間唔掂得。OK。哇！而家好似坐喺新樓嗰啲啊！哇！你哇驚唔驚啊？我而家係1樓喎。我驚我。哦？咦？原來係你啊！唔係，佢入咗嚟咧，佢入錯咗啊！